Jackie Cock 你係邊位？屌你個仆街係咪啊？係咪太啊？我知你邊位啦！屌嗱媽你啫！阿太子嘅兄弟啊，太子嘅巴打好啦，好食啊喂！多謝你，多謝你。抵食還抵食，唔好周圍講幾錢。V.I. 天使，喂黐乸線，我唔講幾錢啊！好似我未開股啊，琴日都話我琴日冇開股啊。阿 Jackie 咪250咯，你賣俾人250啊嘛，就係咁多咯。屌你咁使咩驚啊？太子都係收我哋個價，我同你講，太子一定係收我哋個價嘅。最主要你養唔到聽日啊嘛，你過唔到聽日，你瞓咗覺點算啊？瞓咗覺平一半噶啦，你養唔到聽日會點？明唔明啊？我唔會你難做嘅，放心啦。所以有多時咧，我就因阿太子喺度我先買。如果唔係太子喺度咧，咩話？你講咩話？我梗係知啦，咪啊佢睇到你收錢啦，傻仔，屌！梗係睇到啦，佢睇得咗揞嘅。係啊，算啦，屌唔撚緊要啊，屌！總之我冇講過，我琴日都冇講過。你琴日有冇聽我直播？你有冇睇我直播？琴晚冇。嗱，你睇翻我嘅 payback， 琴日嗰個，我有冇講過幾錢？我好似冇講幾錢。有啲係估350，有啲估幾，我冇講過。卒之我冇講幾錢，我自己唔記得講咗。得啦，你唔識咁，我梗係知啦。屌，你當我唔識睇，所以你啊太子唔喺度，我唔買魚噶。你太子唔喺度，我唔買魚噶。我今日買咗條魚咧，就係紅東星，東星斑紅東星，係呢個海魚嚟嘅，游水海魚紅東星海魚。咁樣咧，17兩，即係1斤1，大家估下幾錢？咩話？17兩喎，游水紅東星喎，10蚊兩，唔係嘛？107蚊。游水紅東星海魚喎，唔係養紅東星，係海紅東星喎。黐線嘅，107蚊就話一嚿水，你阿爺剩落俾你，你黐線地線。鹹魚都唔止啦，係嘛？海紅東星17兩斤一魚，一嚿水喎，真係黐線。唔估啦，你哋都唔識魚嘅價錢，唔同你傾，冇人食。永堅你真係知價錢啦。佢17兩20蚊一兩，真係350蚊。咁我去到咧，佢個師奶埋到去，點知條魚又即係喐嘅，就係未必養到聽日啦。我6點幾埋去，咁佢250蚊賣俾個師奶，個師奶唔要，佢話咩啊？250蚊貴啦，又話乜又物啦，咁樣。佢話2個人食唔晒啦，諸多藉口啦。咁我做妹咯喎，我同個老細好老友噶嘛。要㗎，250至330係市場價嚟嘅，250係超平㗎啦，應該係20蚊兩嘅。如果條魚唔係養唔到聽日咧，即係穩穩頓頓咁咧，係要收300，係20蚊兩啦，317兩咪340咯，係嘛？咁佢咧，咁啊平俾呢個師奶啦，250蚊。咁我去到250蚊，其實我唔想買嘅。咁個師奶喺度猶豫緊，跟住我同嗰個佢嘅夥計咧，僆仔嚟嘅，打眼色。我咁啊想個師奶買，我要嗱，你唔要我要啊咁。個師奶又喺度想要咯喎，咁要，咁收尾佢話唔要。我2個人食唔晒啊喎，咁跟住我仲好笑，我話：喂，嗱咁啊，你食唔晒，我哋一人一半啦。啊，250咪一人一半，用125蚊咯，係咪先？不過咁喎，我中意食魚身嘅喎，我俾個頭俾個尾你喎。佢話我魚尾啊嘛，我斬個頭斬個尾俾你啊，中間嗰橛我愛晒啦。佢話知啊，再收尾又唔要啦，咁唔要嗱，你唔要我要啦嚇咁樣，咁咪玩佢啦。250我梗係唔要啦，係咪先？我同佢熟啊嘛。咁收尾卒之收咗2嚿水咯，2嚿水係超值㗎，因為咧你游水嘅紅東星。游水海魚紅東星，你1斤16兩係最好食嘅魚嚟嘅，即係由14至16兩，即係12兩至16兩魚係最好食。咁你1斤都係17兩，係最好食嘅魚嚟嘅。
後尾卒之收咗2嚿水咯，2嚿水係超值㗎，因為